Hello，Beauty Gallery 咧好開心啦，為大家介紹Jansen 呢個牌子啦。因為呢個牌子咧其實都係好多世界各地嘅靚啦嘅心目中嘅王牌一個牌子嚟嘅。咁點解呢個牌子會咁犀利咧？其實呢個牌子係成立於德國啦，咁大家都會知道啦，德國人咧佢做事係非常之謹慎啦，好細心啦，佢哋對每一個步驟都一絲不苟嘅，而且佢哋咧對於產品嘅要求啦、QC 咧都係好嚴謹㗎。咁呢個牌子咧其實就係由德國一位醫生啦，咁佢同埋佢嘅團隊去創立㗎。咁佢係一個集醫學同埋科研於一身嘅同埋美容啦於一身嘅美容牌子嚟嘅。咁今日我哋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安瓶系列啦，係佢哋嘅王牌嚟㗎 ，Jansen 呢個牌子嘅王牌啊。咁其實佢總共咧係12種唔同嘅系列啦，咁佢會有唔同嘅用途嘅。咁我首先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最 common 啦，大家都好需要嘅保濕啦。咁點解我會介紹嘅保濕先咧？咁其實咧呢一個保濕咧，我相信咧可能好多時咧你哋去化妝啦，即係可能一啲新娘妝啦、姊妹妝啦，或者係一啲有啲特別嘅宴會，你出去化妝嘅時候咧，嗰啲化妝師都會問你或者有需要用到嘅。咁係因為咧佢係一個急救嘅最好嘅選擇啦。咁點解佢會係一個急救最好嘅選擇咧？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安瓶佢個活性咧係喺我哋而家現今嘅精華嚟講都係最高嘅。咁我而家就為大家講解係安瓶嘅好處啦。咁其實咧嗱，我哋先睇睇啦 ，Jansen 嘅呢一個安瓶啊，咁咧佢係我哋一個保濕嚟講咧，係呢個品牌嘅王牌嚟嘅。咁佢係一支就係2 ml 啦，咁一次係建議你用晒一支嘅，連面連頸一齊去擦嘅。咁另外咧，佢其實主要嘅安瓶嘅一個入邊嘅成分啦，就係一個有機嘅植物同埋海洋提取物嚟嘅。咁就係純天然嘅產品啦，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啦，會有敏感嘅情況嘅。咁另外就係啦。佢其實濃度係非常之高啦，佢嘅分子咧係而家我哋美容科技嚟講咧分子係最細㗎，咁佢亦都係比納米咧、比 nano 更加精細嘅，可以更直達我哋皮膚嘅底層嘅。咁同埋咧，佢嘅活性咧係非常之高嘅。如果你唔開封，因為佢係玻璃樽㗎，你唔開封嘅話咧，其實佢活性可以存活20年嘅。咁呢一個科技，淨係單呢個存活嘅科技咧，其實已經用咗150萬美金咧去做研究㗎啦。咁所以咧，安瓶佢之所以細支啦，一個好精密嘅包裝咧，就係因為其實好多產品咧，佢嘅活性咧都會隨住你開咗封之後咧而減低㗎。咁但係安瓶就唔會啦，因為你一次咧係起碼係會用一支嘅，咁所以咧佢就唔會因為開咗之後而減低咗佢嘅活性啦。咁呢一支海洋嘅呢一個保濕嘅王牌安瓶咧，佢主要嘅成分啦，咁其實佢就係有一個保濕天然嘅保濕因子同埋安多糖嘅，咁呢兩個都係非常之好嘅，而且係好快見效嘅保濕因子嚟嘅。咁其實咧佢安瓶佢係有一個自己獨立嘅，每一種安瓶都有，例如好似保濕咁啦，佢會有保濕專門放保濕嘅獨立嘅而研究嘅一個保濕方程式啊，咁佢係可以幫助我哋搽上咗皮膚之後導入我哋皮膚嘅底層㗎。咁另外就係咧，佢會有好大量嘅補水嘅水凝因子啦，同埋一啲鎖水嘅因子嘅。咁陣間我都會為大家講解下呢啲係乜嘢嚟嘅。咁依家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安瓶佢嘅包裝先啦。咁佢咧一盒咧就係咁樣嘅，打開。係有25支嘅，25支，咁每一支咧就係2 ml。咁其實咧，你話2 ml一次用唔用得晒咧？咁當然啦，如果你係真係要化妝啊、急救出席啲宴會咧，咁你一次係用晒2支嘅。但係我平時嚟講咧，我自己咧其實打開咗之後咧，我係會用半支嘅。其實半支都好多㗎啦，你連面連頸搽都已經好多。咁半支嘅話咧，就會係我另外嗰半咧，我就會攞少少保鮮紙包住佢放雪櫃咯。咁其實呢一個係真係非常之好，佢係最快速嘅一個保濕嘅方法嚟嘅。因為咧之前咧我 partner 佢皮膚咧係呢啲位都曬皮嘅。咁跟住佢用咗呢一個保濕之後咧，係一個即刻急救嘅功效㗎。所以如果你皮膚真係好乾甩皮，或者有一啲生啲暗粒啊，因為保濕唔夠嘅話咧，你快啲過嚟揾我哋啦。咁咧我哋咧就可以散賣嘅，最少5支去賣，都可以混合去賣嘅。咁其實咧啱先講過啦，咩叫水凝因子咧？咁而家想 show 一張圖俾大家去睇一睇㗎。究竟水凝因子對我哋皮膚究竟有幾重要？你睇咗張圖就會明白㗎啦。咁嗱，大家可以望一望。缺水嘅皮膚佢係咁樣嘅，嗱，表面係一個角質層啦，跟住就會有個表皮層啦。表皮層
一層一層之間咧，佢會有呢一啲嘅水凝因子嘅，呢一點點呢啲。當你皮膚唔夠水凝因子嘅時候咧，你摸落去就會冇彈性啦。你按低咗個皮膚咧，佢唔識彈翻起身。但係當你用咗 Janssen 嘅呢一個保濕安瓶之後咧，因為佢增加咗藍色嘅呢一啲水凝因子啦，咁所以咧令到我哋皮膚更加飽滿㗎，亦都係更加會有亮澤嘅功效咯。咁你有彈性嘅話咧，其實皮膚望落去都會係非常之有光澤嘅。咁當你做一啲按壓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可以立刻為我哋皮膚做一個填充嘅效果㗎。咁水凝因子對我哋女士啊或者男女老幼咧一個咁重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咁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新春期間啦，都有一個優惠價俾大家嘅，同埋咧過嚟買嘢嘅話，都一定會有禮物送㗎。我哋係非常之多禮物俾大家㗎。咁如果大家得閒嘅話，就過嚟我哋Beauty Gallery 實體店過嚟試一試我哋嘅產品啦。我哋全部都會有 tester 嘅。咁我哋嘅地址咧，大家都可以揾翻嘅。我哋係喺賈伯樂提督街6C號鴻興大廈地下嘅E座啦。咁如果你揸車咧，喺觀音堂可以轉入嚟啦。如果你行路，其實喺雅廉方向石獅寺方向啦，見到檀香山街口轉過嚟就係㗎啦。咁咧嚟緊嘅日子我都會係睇鋪㗎，歡迎大家光臨啦。我哋營業時間係1至9㗎。拜拜。多唔多人經過啊？